咁呢度啦就係一啲 properties 啦，頭先我哋都有提及到噶啦，咁就一定要去到記到背到，因為佢會問你 definition，即係問你定義，佢有啲咩你係可以寫出嚟俾佢嘅。咁首先第一個啦，virtual 虛構虛像嚟嘅，你係幻想出嚟，用你嘅腦袋幻想出嚟，我一直都喺度強調緊噶啦。第二個，佢係喺塊鏡嘅後面，個 image 喺塊鏡嘅後面。即係一樣，你用平時照鏡去到諗，你個人喺塊鏡嘅前面，佢會喺塊鏡嘅後面。OK，第三，image distance 等於 object distance，呢一個即係頭先講到 U 等於 V 嘅嗰條式裏面，U 等於 V 嘅呢條式裏面去到存在㗎。OK，咁第三樣嘢啦，sorry，第四樣啦，佢哋係會有 same size as the object，即係 object 同個 image 係一樣嘅高度，一樣嘅大細，即係同樣你照鏡，你唔會發現你塊鏡裡面嘅係大過自己個喎，或者細過自己個喎，即係佢係反映住最真實嘅 size，最真實嘅 size 係唔會有變化，唔會有改變，係 same size 嚟嘅。好，最後一點啦，laterally inverted 啦，啱啱最新去到講嘅，你喺塊鏡裏面係左右顛倒，而唔係上下顛倒。OK，咁呢五點啦，要記得住，同埋叫做係用得到，記得到佢點樣嘅一個情景啦。